陳生你好啊！你好，你又過嚟換機油喎，第幾次嚟幫襯我哋途虎養車啊？係好幾次噶啦，我而家換機油咧都係揾你哋噶咋。哇，咁點解你會咁信任我哋途虎養車嘅？你知噶啦，出邊換機油咧好肉赤嘅，又容易超 budget喎，跟住咧又唔知點分啲貨真定假。不過咧，你哋途虎都夠晒均真啦，啲價錢咧寫到清清楚楚咁樣，從來都唔會呃人嘅，所以夠晒信任你哋。嗱，就好似我今日做呢個換油套餐咧，先至399蚊啫嘛，入邊咧就已經包晒4公升嘅加德士全合成機油，同埋專業油格，連師傅人工都包埋啊，真係抵到冇得彈啊！係啊，凡係落單嘅 client 咧，我哋咧仲會免費送翻15項嘅行車安全檢查，幫翻我哋嘅車主咧去排查呢個隱患噶。咁揸車咧就會更加之放心同安心啦。咁無論你係揸咩車咧，你打開途虎養車 app 綁定翻個車型，系統咧就會一鍵咁樣自動去匹配翻你專屬嘅換油套餐。嗱，唔需要周圍去撲啦，輕輕鬆鬆咧就可以搞掂晒噶啦。係啊，嗱，線上落單咧，線下就換機油，價平貨正，服務又好啊！嚟途虎養車咧真係正嘅。咁啊，真係好多謝晒啊陳生你撐場同埋推介啦。咁屏幕前嘅車主朋友，如果你想要平價去換大牌嘅機油咧，即刻就 click 翻下方呢條 link，鎖定翻我哋嘅優惠啦。